告版喺度講基督嘅活力，你有7月31號開始嘅喎，我又會講基督嘅活力喎，啱啱改咗少少，唔係即係用佢嘅基礎咧，我加咗少少嘢，咁我解俾你聽點解？邊個睇到？哇！聖 Carlo Acutis 嗰個聖體嗰個又會嚟話，我 miss 咗喺 Calgary miss 咗2次喎，今次有機會我有福啦，我睇到。咁我又會講唔好作做聖體聖事喎，咁啊聖體聖事當然同離散歷史有關係啦。咁我睇到話咁得意，已經同佢幫我賣咗呢個廣告，唔係有心嘅。OK， 好好，咁我哋聽下，大家分享下。咁首先咧，我就改咗行嘅兒科醫生，改咗行啦。原本我係淨係睇細路仔嘅癌症同埋血病嘅，因為某種關係逼咗我離開。咁啊，有一段時間係幾嬲嘅，10幾年嘅苦讀，要改變晒，要諗低晒。咁啊，呢個慢慢講啦。咁啊，我自己咧就我太太會好承認同呢個係好唔理想嘅丈夫。佢啲仔女咧，我亦都知道，佢哋而家大晒啦，寬恕咗爸爸。嗰陣時亦都係好唔稱職嘅爸爸。咁天主仲喺度揾緊我，仲係避緊佢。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唔係同你哋説教。我講好多嘢咧，有陣時唔講，唔好咁講到咁明啦，係我自己做錯嗰啲，唔使辦告解咁樣話俾你啲係我錯。咁我講俾你，我做錯嗰啲嘢，等你唔使錯，好唔好啊？我同我啲學生講嘅，我話如果有個醫生省寫本書話，我今生所做錯嘅一切事，我會第一個去買，係嘛？咁但係我想同你哋講，令到你哋不安，令到你哋唔舒服。只知點解？唔係我想令到你唔舒服，係天主都想你唔舒服。有個聖人講話，天主安慰嗰啲憂愁緊嘅人，平安嗰啲人佢要令到佢憂愁。點解？因為你唔憂愁唔安，你唔係令到你攞個亂咧唔舒服咧，你唔會改㗎。你夜晚黑瞓得好舒服咧，就你發覺成晚咧都冇轉過身嘅。咁係神父嗰度住得好舒服，所以成晚冇轉身。不過2點幾就起咗身，嗰邊嘅2點幾，呢度嘅4，咁唔緊要啊，幾好啊。咁就真係，所以你唔能夠太舒服，太舒服咧。嗱，尼哥德摩咧去見耶穌嗰陣時，佢講咗幾句咩話？佢話我點可能再投入母中再生啊？佢唔舒服啊！但係耶穌話：你唔再投胎啦！中國人嘅耶穌冇咁就，你唔再投入母中，你重生咧，你冇法力。咁佢點講咧？耶穌話：屬神嘅神，屬肉身嘅就肉身。咁我同一個聖經學者嗰日講話，中國人有句話：脫胎換骨啊！佢話啱啊，脫胎換骨真係換嗰個胎盤啊！你真係再生㗎，能夠脫胎換骨，能夠天主令到你好唔安樂，我要改，因為我呢度係錯。咁你咧就
會脫胎換骨啦。咁啊，即係個新人，新人咧就要點啊？新酒，呢個咪領洗啦，精神受洗啦，咁我呢度咧就係分辨醫生嘅 judgment 係斷正唔係嚟審你判你有罪，醫生嘅 judgment 係咩啊？係為醫好你咯，呢個係咁嘅角度。判斷唔係為審判，係為醫療，所以耶穌天主嘅判斷亦都係為醫治我哋啊！呢個字好啦，若望一書度，你哋個個都熟㗎啦。呢度有10幾個愛字，好多個愛字啦。天主是愛，你要愛咁啊，各式各樣啊。咁我就因為慳時間咧，就唔講咁多。但係有2樣嘢我要同你哋講一講。第一，呢度有冇一對爸爸同仔啊，或者媽媽同仔、爸爸同仔有冇？呢度有冇？冇2個 generation 嘅仔？冇啊，一個都冇，咁慘啊！脫咗節啦。OK。有邊個嘅媽媽仲在世㗎？呢度 OK， 就請呢位，好嘛？你坐低咗啫。你嘅媽媽存在先啦，定你存在先？個個承認媽媽先啊？你如果睇佢個媽媽個人，同你嘅人就係媽媽先啦。但係如果你睇媽媽係母親，你係仔，母子嘅關係咧係幾時啊？同時出現。所以我哋成日都係諗天主聖三，係話聖父、聖子、聖神，無大無小，無先無後。今日點啊？但係你如果睇父子與聖神嘅關係，咁就好唔同啦。聖父要成父，當佢生聖子嗰陣時，一生聖子嗰陣時，父子嗰個關係出現啦。所以無大無小，無先無後。一出現咗之後咧，就點啊？父親嘅愛，仔嘅愛父，天父，聖神嘅就係天父聖子無私嘅愛 ，total self-empty， 聖父全部奉獻俾聖子，聖子全部奉獻。咁就係所以聖父、聖子、聖神愛出現。咁所以我哋明白天主聖三一定要從天主嗰個 nature 就係愛。所以若望福音上講個書信寫10幾個愛字。你愛唔愛朱古力㗎？你愛唔愛你太太啊？耐唔做，咩？即係愛字點解咧？中國得一個愛字，英文都係得一個愛字，但係希臘文唔係一個愛字喎，有五個愛字喎。希伯來文咧，嗰個愛咧仲難搞。希伯來文都有4、5個愛字，但係佢有一個愛字咧，全世界啲人冇法子翻譯嘅，所以我哋好難明點解會希伯來文有一個愛字係全世界民族翻譯唔到嘅咧？因為天主希伯來人
以色列民族係天主揀選嘅民族，所以佢同天主係有一個盟約嘅民族，所以佢對天主嘅愛同天主對佢嘅愛，佢係有一個字係以色列民族同天主講嘅愛，呢、這個愛就係叫做 Hesed，H-E-S-E-D， 冇得譯㗎，譯唔到㗎。最英文嘅譯法最好嘅譯法就係 The tender, loving, self-emptying care and love。中文嘅翻譯咧就係永遠常存嘅愛、無私嘅愛、100%嘅奉獻嘅愛。你可以講一大輪，但係 Hesed loving，Hesed loving 係點樣啊？天主都要解釋啊！以賽亞先知説話。就算呢個媽咪忘記咗佢抱住個仔，餵緊個仔，我轉一家嘅時候，餵緊個仔我都可以忘記嘅，我一定都唔會忘記你。哇，明唔明啊？我抱住嗰個仔，我如果呢個媽咪可以忘記佢嘅，我都唔會忘記你。你犯咗咩罪，我都唔會忘記你。所以你今日第一點讀經啊，就係話。就係講緊長存。你雖然嗰個皇帝壞到咁，要俾人殺咗，俾佢手下殺咗，但係佢一樣，因為我應承咗由達味嗰度要有耶穌基督嘅出世，所以我一路保存佢。天主愛最犯咗罪嗰種係愛 ，OK？ 不過你唔肯接受啫嘛。咁呢個聽得啦，你有冇唔記得咗你個仔啊？冇。兩咁嘅人唔記得咗你嘅女啊？冇，個個都話冇啦。我同生命恩泉做嗰個醫生手記，幫我錄音嗰個。有一日我就同佢講，前4-5個星期前就我講嘅 Hesed 點樣無私嘅愛。講完之後，佢話我都有個節目㗎，我會講呢個。哇！你講嗰時，我喺度笑。話你笑乜嘢啊？你話個媽媽唔會唔記得自己個仔㗎。我啱啱諗起，個18個月個仔喊，我話無私嘅愛，媽媽個細路仔一夜晚一喊就飆到上去門邊啊咁啦。細路仔如果發燒104度。佢細聲嘅，你都撲到佢抱住佢，喺度有冇事啊？錫住佢啦。佢話有咩理由我會忘記我個仔女啫？咁佢就笑，佢話：你咁樣講，我話頭先冇幾耐以前，我個仔喊，我做緊嘢忙，我ignore咗佢。哦，我哋根本唔知道。佢覺得做到好啱，你喺度忙啊嘛，我忘記咗你有咩咁大問題啊？我根本都唔知我會忘記我個仔。佢喊緊嗰時，我可以暫時唔理，我做埋我啲嘢先。個個人都做過，但係當我哋明白我哋做過嗰時，而家至明白天主嘅愛。你根本唔會明，因為你自己做唔到。能夠明白自己做唔到咧，咁就開始明天主嘅愛係點啦。從你做錯嗰度就知道。好啦，你就係個修女好，叫我成日。好等你，所以天主嘅愛就喺彌撒聖祭之中好清楚。天主如果愛我哋想愛翻天主，咁啊，你愛我幾多，我愛翻你幾多咯。你為我而耶穌，你為我而生，為我而死，咁我亦都為你而生，為我而死啦。呢個多謝 Cindy 幫我起咗個主題。耶穌你自己把自己交給我，亦都等我將自己交給你。
你願你嘅旨意成喺我身上啦。你想我去邊就去邊，做乜嘢就做乜嘢。OK， 好啦，咁我哋幫助自己明白咗呢個，幫助自己揾到生命嘅意義，亦都幫人揾到生命嘅意義嚇。好啦，好，調轉咗。呢度就係希伯來文有4、5個愛字，希臘文有好多個愛字嚇。温柔愛心嘅關係，自我空虛嘅愛，無條件與永恆嘅愛。OK， 1年級嘅老師問嗰個學生：阿君怡啊，10年前世界上有啲咩嘢好重要嘅嘢，好重要嘅嘢，但係10年前仲未存在㗎。咩啊？諗下，10年前。AI 啊 ，no，AI 就冇錯，佢答得啱啊。頭先我自己咯。1年班學生7歲啫。哦，冇一個答得啱，得一個答得啱，咪關你咯。你話我睇你，我哋自己都唔知自己點樣愛自己，都唔覺得自己做嘢，點搞啊？我哋點會明白 Hesed 啊？點會明白個 tender loving care 連人與人之間嘅普通嘅愛都摸唔到？有排做啊！我一講咗呢個故事，嗰日個堂區嘅神父好得意嘅，話我收到個 email， 有個新移民話同個女搞唔掂，個女叫我要求我哋收個女去做報道班。咁佢話不過你成日話親子關係，你咁叻，你去搞掂㗎。差唔多係咁講啦，我嗰啲語氣冇搞，不過咁作品去見佢，我話你同佢個女搞唔掂咧，就唔係去聽教士啊，你去搞得掂嘅。我亦都唔會捉你去聽道理，我同你做，我同你輔導。咁我拉咗兩個女士，兩個女士咧都好想個女讀醫院嗰陣時，就叫我即係培訓佢哋，即係未入醫學院嘅之前咧培訓。我話好，培訓咧就唔係同佢講嘅，培訓咧就每個禮拜5開個 potluck 睇場戲，睇咗幾多場戲？3年，150出戲，每一出戲都教一樣嘢，教心態。揀啲好戲揀心，我帶咗幾本戲上嚟，不過原來留咗喺上邊。咁所以佢哋咧兩個好掂，而且我相信咧，我未接完呢個咧，我已經諗到可能係單親家庭、單親嘅媽咪。咁嗰個 teenager 女仔咧開始反叛嘅啫。咁佢哋兩個咧就講咗幾句嘢俾佢聽。即係同佢分享，慢慢分享佢。咁其中一個媽咪咧就好好，佢話：唉，我哋有陣時對嗰啲女咧好唔掂㗎。佢話點唔掂啊？佢話我啱啱新鋪咗個地板 ，ceramic floor brand new，個女打爛咗隻杯，啪一聲佢話：阿女，新嘅地板嚟㗎。佢話：個女望下我，媽咪啊，我流緊血。佢係咁樣講出嚟，我哋做媽咪爹哋冇人教嘅，全部錯。個新地板緊張嗰時，
流緊血，我都冇嚟睇唔到。另外一個好朋友同佢個仔鬧翻咗，我嘅好朋友即係打電話嚟嘅，我個仔攞咗我個新嘅 BMW 撞鬼咗，佢話你咪住，佢話你點啊？咁我鬧咗佢一輪啦。我話你同個仔已經關係唔好啦，你有問佢喂仔啊，你有冇傷到啊撞佢？我冇問啊，只係為架車，你衰鬼撞爛咗架車，又玩完。忘記咗啲仔女啊，抱住緊嘅仔女都忘記咗啊，掛住個身體，或者係掛住個車。嗱呢個佢哋準我講嘅，我哋唔知係邊個，佢哋大人我哋講嘅，等大家都學下嘢，咁明白自己嘅不足啊，能夠知道不足就會點啊？就會求，就會求。你唔知道你自己不足，你點解要需要啫？所以我好找忌，有啲教友話：得得跳啊，唔好咁啦。我覺得唔係太差嘅教友啫。我話我冇得答啦。你覺得我唔係太差，你唔想繼續做好啲？即係同我有個，即係我做血科專家，有個兒科醫生。貧血 ，iron deficiency 貧血唔需要輸血嘅，佢輸咗血，我話俾你聽，唔使輸血㗎。我學生嗰時教授咁樣教㗎嘛，我諗下，你畢咗業25年喎，係用緊25年前嘅嗰套啊，即係呢25年前冇改到。我而家嚟話俾你聽，佢都話唔信，我係跟翻嗰套。冇進步咯，因為我唔覺得需要進步。老師教我啲嘢一定係啱嘅，唔係一定啱嘅，你一定要改變嘅。咁你唔去學，冇得喐咯。好啦，咁呢個，不過咧有啲亦都好好嘅。講埋呢個故仔，呢度唔黐落嘅，不過講埋。我阿哥就1997 7月1號就政府訂咗一大批黑嘅 BMW 去招呼貴賓香港啊！因為7月1號回歸，英國又嚟，第二啲政府又嚟，中國又當然派人嚟，咁一大批黑嘅。回歸之後，成班黑嘅車點搞啊？咁啊，董建華話。就話拍賣啊，就捉咗我阿哥一齊一唔拍賣一架，阿哥話 OK 買架俾我太太啦，咁啊買咗架俾太太，咁我啱啱冇幾耐咧就去探佢，佢話你阿嫂得救啦，我話信耶穌就得救，你太太阿二嫂點會得救啊？你知我買咗架 BMW 咁啊，佢講咗呢輪點解佢會買？橫掂拍賣啦，即係平又新訂，咁啊政府積住晒又冇用，咁不如即係幫下自己，益下自己又益下政府。佢話有個人跳樓啊，喺香港跳樓啊，一跳咗落去阿嫂嘅 BMW 嗰度，成架車爛晒。但係 BMW 好彈啊，彈翻佢起身，佢哇冇傷，哇一架 BMW 救咗個人，你話你二嫂係咪得救？我話我心裏話唔錯，完全唔嬲，冇咗架 BMW，因為救咗個人，得呢個真係醫生嘅本色啊！咁佢話二阿哥係醫生嚟嘅，咁樣好啦，放緊低啦。睇得出乜嘢重要啦？望見咗架車唔緊要，呢個三唔識因嘅我都唔知係邊個，不過佢報傷到好開心，我唔識佢嘅住。好啦，咁我而家走翻去，咁要做到好，要明白天主是愛，因為三位一體。是愛，呢個愛
係我哋無法之敵嘅，只係猶太人嗰個愛字，經過幾千年嘅好清楚各種先知講嘅嘢，終於明白少少啦。另外啲民族英文同中文完全冇唔明一個愛字代表晒一切，幾難搞。咁我哋能夠再咁耐咧，我哋咧就有4大基礎，佢自己點樣慢慢做。嗰4大基礎咧就係祈禱、讀書、睇聖經、反正聖經。慈善嘅工作，咁我就加咗一句，就聖事。基督嘅活靈活燒 movement 咧，因為係基督教出於基督教嘅，所以佢冇聖事。係嗰佢係我嘅神修咧係3隻腳，一隻凳嘅3隻腳。咁3隻腳嘅凳咧斷咗一隻腳都唔掂，4隻腳嘅凳，我專登天主教徒4隻腳。第4隻腳嘅凳咧，你要平衡嘅，特別祈禱多唔做善事咁，你又冇用嘅，4隻腳唔平衡嘅，你就坐唔穩嘅，斷咗一隻腳亦都唔掂啊！好啦，咁我先係咁祈禱，有冇人諗過祈禱點樣嘅？最好嘅祈禱係彌撒啦，係我哋聽彌撒嗰陣時，好多時分心嘅。念經啊，會分心嘅，最易分心係念玫瑰經啦，係嘛？分心有冇問題？好多時入細個嗰啲修女已經話祈禱分心，辦告解話俾神父聽，我祈禱分心，甚至我個神師佢話：唉，係人都分心㗎啦。佢話尤其是嗰啲坐禪啊，嗰啲佛家嗰啲啊，佢話10秒最多捱咗好耐至捱到10秒唔分心，因為每次分心，你就即刻集中翻嗰個祈禱，咁即係同天主話：我唔理我啲分心，我唔理我分心。係啦，仲有10分鐘，個銀行閂門啦，嗰10分鐘啊，股市閂門啊！我唔記得落單啊！我唔理，我繼續祈禱。你就同天主話，你個揀選走翻去祈禱度，就係話俾天主聽，我愛你多過股票嘅聲音。你1分鐘分心咗4次，20秒鐘都捱唔掂。咁你練出玫瑰經半個鐘頭，30分鐘，每分鐘四次走翻去，同天主話：我唔分心，我揀選你。每1分鐘同天主講咗4次，我揀選你，我愛你。30分鐘，你幾分心？120次，用行動話俾天主聽，我愛你。超越過一切，所以唔好因為分心練下，我唔練玫瑰經啦，練都分心。我細個嗰陣時就係咁 ，give up rosary， 我搞唔掂，練嚟都練唔唔係咁。其實天主知你分心，尤其是我有過度活躍症嘅，我啲病人係多過佢，我自己都有。OK， 咁樣啊，好啦，所以祈禱，所以短經嘅有陣時好，短經啊，耶穌請你可憐我呢個病人，或者病人耶穌自己散的苦難，求你垂憐我們及保守時日每一念，一有雜念或者有話嗰陣時，耶穌求你可憐我哋咁出嚟，各式各樣。OK， 呢短誦咧，你會一定係100%。專心嘅，時常練。東方禮教、天主教嘅東方禮教係佢有一串唔係玫瑰，係100個珠嘅。咁佢哋嗰啲神父就每日就係咁練啦，咁練幾百次，100次咁佢啊。好啦 ，Way of the Cross Divine Chaplet
呢啲係嘛你可以練，簡單嘅念經，萬福瑪利亞，我們的天父，光榮經。我哋雖然話我話有時要分開祈禱同聖經同慈善嘅工作同埋聖事，其實好難分嘅。祈禱同聖經，你越熟聖經咧，啲祈禱就越掂。我用一個好簡單嘅，係5月夜7號夜8號到，我突然間諗通咗聖母經。我練咗75年嘅喎，聖母經，突然間75年後突然間諗明咗。咁31號咧，就應該係聖母皇見聖父28二。新年31號咧，就個大瞻禮啊，嗰個耶穌聖體聖血瞻禮係嘛？天主聖三瞻禮，好似係天主聖三瞻禮。OK， 咁所以咧就冇咗我聖父。咁但係咧，我去嗰度嗰個神父咧，就禮拜六開聖母皇見聖父28二嘅彌撒，因為禮拜六嗰日平常嘅彌撒係有權可以揀選聖母嘅彌撒，咁佢專登就晚啲，咁就揀咗。咁完咗之後，我就同佢講神父啊，我同你分享少少啊，因為你開咗聖父 visitation 嘅彌撒，我分享下我最近諗嘅聖母經嘅名啦。佢話好啊。我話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呢個係天主俾佢嘅恩寵，天主俾咗好多恩寵你。主與你同在就係最大嘅恩寵。但係聖母有咗呢兩個天主俾佢嘅恩寵，如果佢唔話，既然你阿比加爾話，你睇下你個親戚已經6個月懷孕，素來不生育嘅，在天主嘅眼在天主無可不能嘅事，係 nothing is impossible。咁佢話 OK， 咁願天主嘅旨意在我身上成行啦。佢冇呢句話，跟住第二句話，第二個係乜嘢？聖經就話急速往山區去，一懷孕之後就急速往山區去。點解？點解急速往山區去？呢個人因為我哋中國人唔係好明猶太人嘅，猶太人所有嘅事要2個證人。聖母第一個證人就係個先使話俾你聽，你會懷孕生子。佢點揾第二個證人啊？你尋日啲天使都話咗俾你聽啦，佢又冇電話，冇手提，我打電話去問28二，唯有託佢都去咯。佢嘅父母瑪利亞父母應該亦都係司祭嘅，因為28二兩夫婦都係司祭啊嘛。咁佢咪趕到去咯？趕到去一入門口，祝請安28二點啊！佢一請安嗰時就話：女中以為讚你，二胎唔係二胎子耶穌，你的胎兒亦都蒙受祝福。為何天主之母嚟探我？信天主講俾你聽嘅話，會成就係有福嘅。我都未同你講，我懷孕，我都懷孕咗2-3日啫嘛，再行我哋都係3日啫嘛，懷咗人揾3日準備3日行，最多1個禮拜睇唔到嘅，大到已經話咗俾你聽，佢第二個證人好清楚，唔止話俾你聽你懷咗人，仲係天主之母喎。第二個證人嚟咗啦，咁所以佢即刻話：我的靈魂眾人上主，我的新人。This is true， 真嘅。聖母願意接受天主嘅使命，
再用自己嘅力量去證實，因為呢樣好重要嘅嘢，我唔可以等。約瑟咧點啊？呢度講少少，因為下次同婚姻嗰度會講多啲。約瑟第一個證人就聖母咯。喂，點解會大咗做啊？聖神咯。我點信啊？但係有冇證人話呢個係聖母係犯奸淫罪啊？聖母一個證人係天主生嘅，冇證人唔係天主生嘅。咁啊，我點做啊？我休咗佢咯。等人人傳個垃圾爛人會指住我話：你搞大咗個未婚妻個肚，你就唔負責走人，俾人傳聖話㗎啦。我都唔願意瑪利亞俾人用石頭掟死，因為我冇任何證據。呢個係天主，我只係有瑪利亞話天主。天主好仁慈嘅。第二個證人點啊？咪交俾額爾喺夢中俾佢咯。聖母就係先係天使，後以實乃面。約瑟就係先聖母，後以實乃面。但猶太人一有兩個證人，我就得啦，我知道係真嘅，咪取取咯。呢個就係約瑟嘅偉大之處。我點都唔理，我只係相信 what is factual， 咩嘢係真嘅，唔係我判斷。好啦，咁所以瑪利亞，咁我哋要點啊？要學瑪利亞攞咗天主啲恩寵，去做嘢咯。做嘢嗰陣時，嗰隻 blessed are you among women。你做嘢嗰陣時咧，個福嘅嚟啊！你在女人中蒙神祝福，你啲胎兒蒙神祝福。我哋用天主俾你嘅嘢去做啊！願唔願意求聖母幫我哋，好似你咁啊！現在我臨終時，好似你咁攞咗天主嘅恩寵，唔係收埋咗佢，去做事，去求證，去為真理作證，得唔得？個聖母經，哇，75年，聖經都玫瑰經歡喜，一經歡喜，二經都念咗好多次啦。聖母領報、聖母降天、28嗰套福音我都識背啦。點解黐唔到落去聖母經嗰度念聖母經嗰陣時咁樣求嘅？天主經，我們的天父，願你的名受顯揚。好簡單啫，就係嗰個女士話俾我聽，打爛咗個新地板啊！媽咪，我留佢嗰個嘢，佢聽佢話，我聽到我啲同事話，撞到佢台腳 ，Oh God！ 佢即刻加埋 Be praised， 撞親隻手 ，Jesus Christ be praised， 佢加兩句。講喺個同事話，我冇錯意咁樣講，我將你呢個用天主嘅聖名，尊重聖名，我將佢呢個罪改咗做一個讚美天主嘅話，出咗天主經，仲喺呢年，我話願你的名受顯揚係咪？我發現真係誠心誠意係咁樣咧。如果誠心誠意做啦 ，put it into action， 跟住你做咗成為行動，福傳咗，個人以後唔惡再用啦。即係走埋去話 I won't use the name of God。天主經唔係點㗎？係做㗎，係活出嚟㗎。咁你個天主經開始，哇，有生氣啦，有生氣啦！
或者我俾人逼咗改行10幾年嘅心血，放棄晒醫科專家。嗰陣時諗得好緊要，我念經咯，每日望彌撒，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天主唔該你幫我寬恕，我仲咩寬恕？搞咗7年，以為好咗，係最近發覺仲未好得晒。我好咗嗰陣時係點樣？帶住朱神父去送聖體，朱懷德神父佢揸車老人家，佢送聖體俾個修女，個修女咧個 cancer 擲住嗰個背脊，喐一喐就痛，唔行到，咁你要做電療。咁我外科醫生話：唉，送佢去 Foothill 做電療啦。Foothill 個醫生話：個癌症醫生 ，no， 你喺 Grace Hospital 每日10字車送嚟，我唔收症。佢喐一喐就痛㗎，咁點解？所以太忙唔收。咁我衰住都發火，咁朱懷德神父就早啲送聖體。咁係點解？而家修女就去緊歡喜睇，即係見個醫生第一次，我見佢咁擔心、咁憂心，我就唔忍心朱懷德神父咁傷心，因為呢個修女咧，佢親手扶持、勸服佢個家人，俾佢做修女。個修女成日話：天主教神父怪咗我大女去做修女。因為咧神父要同佢講數，同佢家人講掂晒數。個修女好有誠德，識聽嘅修女。唉，咁我見佢咁憂心，我話你攞住聖體，即係朝拜聖體啦。你仲唔同神同耶穌講？佢話你同嗰啲醫生講掂數啦。我話你同耶穌講啦。我一同佢講咗之後，你知我做一日就同天主發爛渣。我話天主啊，嗰班醫生搞到我改咗行，你仲要我為佢哋祈禱，俾佢哋成為比我更叻嘅醫生 ？No， 唔寬恕啦，妒忌啦，驕傲啦，哇！見到我罪喺度啊！嗰日真係天主慈悲，突然間好清楚嘅聲音 ，John 啊，我愛你，因為你係你。我想你為嗰啲醫生祈禱，等佢打開個心，能夠接受我俾佢萬世之前，俾佢哋完美俾佢哋嘅恩賜。呢啲恩賜俾你係冇用嘅，係佢哋嘅。我直情暈咗，我翻喺度點地喺度，細佬哥發脾氣，嗰時天主就抱起我愛你，因為你係你。咁我係真係好得意，我即刻個回應就係、好啦，以後我所有嘅祈禱就係為我生命上遭遇過人嘅祈禱。可能今次 Uber 車我去機場嗰個，總之天主亦都祝福埋佢啦。好得意，好靚，即係直情咁啊！去到醫院Dr. Brown 嚟，Dr. Brown 唔關令人唔係令到我，另外一個癌症醫科醫生。John 啊，好耐冇見啊！我係啊，Dr. Brown 個修女好唔掂啊！Dr. Brown 12點半睇到佢話唔收佢啊嘛，6點鐘親身輪椅車佢。拱佢上，做咗5個半鐘頭，就要做好晒 ECG 計好晒，做晒電療嘅 mapping， 乜都做晒，親身送佢上去醫院。Interesting， 我好開心啦。不過最近，一日半睡半醒之中咧，突然間見到自己喺天堂門口喎。見到有一個傷害我嘅人喺天台入邊，我唔入啦，跟住成個炸醒，咁咪即係去煉獄啦！希望天主唔係衰到你要去地獄，
不過你唔肯入天堂裏邊去煉獄啦，你未放得低晒嘅所有嘅嘢，原來你仲未寬恕晒人啊！我情想天堂唔入，你心底入邊係點樣嘅？天主令我根本唔知道自己講乜嘢，將你啲衰嘢浮咗出嚟，令到你不安，令到你不安，你就要改啦，要脫胎換骨啊！新人、新酒、新皮囊，係咁慢慢改咯。不過我顧天主係而家係預備緊我死亡，所以好多嘢好得意浮咗出嚟。跟住呢個係另外一個過程，同嗰啲夫婦係談到嗰啲老人家傾偈嘅情況。好啦，咁就係咁簡單啫嘛。你而家明白個愛字，英文就一個愛字。但我同你用聖經祈禱嘅方法。因為聖經嘅祈禱方法咧叫做 centering prayer。centering prayer 咧就將自己代入嗰個聖經嗰段聖經嘅嗰段。我呢個 centering prayer 咧，我想你做唔係西滿伯多祿，係約翰嘅兒子西滿。不過耶穌叫佢嗰陣時咧。幾時叫佢約翰的兒子西滿，唔係叫佢伯多祿啊？係啦，就係復活咗之後，伯多祿衰咗3次之後，復活之後喺加利納海叫佢對唔到魚啊，抌落佢個網啦，抌落個網撈咗成條魚，伯多祿仲係傻更更，喺度仰望係主嚟㗎。第一次記得3年前你咪又係抌個網落去就滿晒魚，今次第2次你都未醒覺，不過唔緊要，係個個人唔同，若望即刻話係主，佢就即刻跳落去。食完早餐之後整埋早餐俾你食啊！咁你而家咧，你自己做若望的兒子西滿，耶穌坐喺你面前。問你愛我嗎？伯多祿答佢我愛你，但伯多祿答嗰個愛係乜嘢愛啊？我愛雪糕，個愛咧就係我愛朋友嘅愛啊！第一次可能係朋友嘅愛。再問你一次，師傅嘅愛，再問多一次，係咪真係第3次之後？你知我主啊，你知我啦。我3個鐘頭前話我同你一齊去死，3個鐘頭啊，我唔識呢個人，我隨時可以跌倒。但今次我用passion， 唔係我愛你，係因為你無限無私嘅愛，永恆嘅愛，用咁嘅愛答翻耶穌。但係你時間靜靜地諗一諗，耶穌走嚟問你3次愛，你願意用邊個愛去答佢？2分鐘嘅
因為要同嗰個人，對仔女都要無私嘅愛，對夫婦都要無私嘅愛。因為你夫婦結婚嗰陣時，你簽咗張空頭支票出去㗎啦。無論環境、逆境、順境、貧與富，你鬧緊我嗰陣時，你得罪咗我嗰陣時，我都要愛你。你係咪簽咗張空頭支票啊？唔容易㗎。能夠無私嘅愛，係祈禱同天主有個關係。係祈禱，我頭先講咗，有陣時我哋因為我哋分心，我哋放棄，唔需要分心。祈禱就係信唔信嘅，真係信唔信嘅。用一個簡單嘅故仔，睇下你哋夠唔夠信得。美國有笪南部旱災咗好耐，3年冇雨落，啲田係咪龜裂啊？牛都死啦，因為草都唔生。咁佢哋決定一個禮拜日，全個城，我哋求雨，我好誠心嘅求雨。咁求下真係烏雲上嚟，好似以賽亞先知咁，個烏雲嚟啦，快啲咧睇住一個手掌咁大嚟緊啦，跟住傾盆大雨，好開心。但係得一個細路仔帶咗遮，佢哋冇一個帶遮。我求雨啫嘛，我冇諗住會落大雨啊！我點解要帶遮啫？你究竟係咪有冇信啫？我哋好多時求嗰啲嘢都係冇帶遮嘅。Do you really believe？ 咁你就知道啦，我係咪真係信啊？係信係天主，你想要乜嘢？你想俾乜嘢我，你就俾咯。我唔會要你唔想俾我嘅嘢。詩主篇入邊有句 God, if this pleases you， 天主如果呢樣嘢係你喜歡嘅，呢樣嘢對我有益，對我鄰人有益嘅，你就俾呢樣嘢發生。如果呢樣嘢對我冇益嘅，請你攞走我想要嗰個心願，連個心願都攞走就得啦，唔使攞落去。OK， 都好好嘅祈禱。念經，我哋信，但係 persistent。我呢度講一個朱懷德神父講嘅故仔。佢話有兩個女仔，好朋友喺中國，但係一個要搬家，咁兩個好朋友，咁佢話：我哋會唔會再見㗎？咁一個係天主教徒，一個唔係㗎嘛。佢話我教你念聖母經，你每日念，我哋一定會再見。咁搬咗啦。咁好多年後啦，有一個傳教士行下路，蕩失咗路，天黑啦，我睇唔到路啦。點知天黑咧就仲好，一黑咗咧，佢就遠遠睇到有啲光。佢話我迷咗路，不過而家黑咗咧，反而有睇到個光，我就向住個光行啦。去到發覺好簡陋嘅屋，但居然點解嗰隻燈會點咗喺屋門出門嘅？喺出邊嘅，因為我已經奇啦。我敲門，有個後生仔出嚟，嘿，外國和尚，我等緊你啊！點解等緊我？我自己蕩失咗路。係咪我等緊你啊！我媽咪叫我喺度等門，佢話有個和尚會嚟敲門㗎啦。我咁奇，我媽咪病得好緊要，
但係佢叫我喺度等佢，佢話今晚會有個人嚟嘅。咁佢唔知神父啊叫，咁啊，咁佢話我媽咪等緊你入去。咁入咗去，個媽咪就同佢講，佢話就講俾你聽，我有個好朋友叫我練食補經，我而家練咗幾多年啦，每日練。3日前有個女士顯現俾我話，3日後有個神父佢聽咗我想佢會嚟揾你，你聽佢講乜嘢？你聽佢講俾你聽嗰啲嘢，你相信佢講嘅嘢。咁就呢個神父明話，我講咗俾你少少嘅天主教道理。佢自己嚴重病，咁夠信仰去領洗，咁同佢受一世，咁跟住過世。每日點？係有幾多人會每日做一樣嘢？唔係咁容易嚇，肯做 persistent。耶穌就話咧，總之敲啦，嗰個不義嘅法官都，哎呀，唔好再煩我，你再煩我死㗎啦，係咪？個法官不義嘅法官都因為怕咗你煩佢，何況天主咧？好啦，persistent。我有時好中意學習聖人嘅經文，呢個方濟各嘅經文你哋好熟㗎啦，係咪？不過我自己加嘢上去。嗱，我俾少少，我加啲嘢。我加嘢嗰啲嘢咧就係藍色嘅。OK， 天主使我作你和平嘅工具，在仇恨嘅地方讓我播種仁愛，在殘害他人的地方讓我播種寬恕，有猜疑的地方讓我播種信任，絕望嘅地方讓我播種希望，黑暗嘅地方讓我播種光明，憂苦嘅地方讓我播種喜樂，在有疾病和破碎的地方讓我成為治療人嘅工具，孤獨無助嘅地方讓我成為陪伴他人嘅工具，有驕傲嘅地方使我能夠擺住謙虛虛榮嘅地方使我能夠有個神貧嘅精神，有罪惡嘅地方，我希望係俾我哋懺悔，俾神父成為赦罪嘅工具。你話我將自己嘅需要做醫生嘅事加上去，真係天主好祝福我。祝福到點咧？我唔敢講好多。打起本章度睇，嗰啲咩passion soul 啊 ，passion 中文係講咩啊？啲痔痔瘡係咪？間肉瘡係。咁幾個月都醫唔好，咁佢個兒科醫生話：嘿，張張啊，我放假啦，你同我去睇呢個細路仔啦。呢個細路仔住咗1年醫院㗎啦。所以你去探佢咧係49蚊1個月，1日過9銀紙。咁我冇所謂，我去睇咯。睇佢之前咧，我夜晚瞓覺咧攞起我有本護士嘅雜誌，我太太係護士嘛，咁就我攞起嚟睇，幾健康，就點樣醫嗰啲壓縮瘡。買個聽佢就唔上去咁就得啦，唔好定。咁我去到呢個，哇！佢有個壓縮瘡，因為佢半身不遂，日日同佢清水，日日同佢洗，洗咗幾個月都唔好。話咪啱睇到個 plan， 貼咗張 tag 就唔上去，唔準再掂啊！呢護士洗乾淨佢先嚟貼咗佢，唔好搣。因為1個月翻嚟，20蚊好翻晒。哇！天主咁得意。未睇呢個病人之前，你又俾我睇咗個報告，我完全唔識點樣去醫 best law 我係兒科醫生，唔會睇外科醫。OK， 第二個仲得意，又係睇咗就像 Fragile X 嚟睇。最 common 男仔最 common 嘅弱智嘅問題係 Fragile X， 咁 common， 從來未聽過，啱啱出報告。3個月後，有家庭醫生介紹，我有一對
兩個兄弟，兩個都殘障嘅、弱智嘅，我哋睇望下睇下 Felix 啱啱讀完書啫喎，2個月前，你就跟住我冇再睇過啦。即係天主係好快，我求啊嘛，跟住 OK， 你準備你睇病人嗰時，佢已經就嗰本書咧就到啦。仲有一次仲得意，呢個細路仔啲指甲生出嚟就好得意嘅，佢啲指甲，不過佢而家佢啲骨髓完全敗壞晒。咁我睇佢係啊，骨髓敗壞，啲指甲係咁，咁啊點啫？冇骨髓敗壞咯。啱啱睇完一個電話入嚟，我話喂，醫生啊，你幫佢有病當輪班啊，有個 Factor V deficiency 流緊血啦。我 Factor V deficiency 好少嘅啫喎，我查一查書，我應該係用 Fresh Potion Pass 嚟驗，不過我查一查書，即係希望唔係記錯咗啦，或者查一查。咁啊，好似 hematology book 2個 volume 嘅，我就其實掹一本出嚟，咁啊揭開，都冇睇醫就揭開就點解有隻手嘅？喺佢科書度有隻手嘅，望下手指嗰啲指，嗰隻手嗰啲指甲同佢個細路仔啲指甲咪一模一樣？咩事嚟㗎？會喺佢科書啊？哦 ，congenital dyskeratosis causing bone marrow failure 嚇，有啲咁嘅事，兩本嘅 volume， 因為一個電話掉翻落嚟，一揭開。個答案喺度，我完全聽都未聽過嘅。哇！天主嘅慈悲，仲有一次仲怪，你睇下呢個血小板低啊！我走去睇下，有啲嘢唔妥，一仲要抽啲骨出嚟，骨髓又係唔係好正常喎？骨又唔係唔正常。9歲嘅細路哥應該有10%係 fat。其餘啲係骨髓，每10年咧就減10%，咁減到我80歲嗰時，應該剩翻20%。咁唔係你講，我話但係佢得40%㗎嘛。我話寫得話，你 check 一 check 會唔會先天性嘅骨髓敗壞症啦？咁我哋抽啲染色體驗啦。我話寫低，咁啊。跟住佢好翻啲，咁啊出咗院，4個月後，個兒科醫生打電話俾我，你記唔記得呢個 case 啊？我記得，因為有啲嘢唔妥呢個細路仔，我覺得唔係咁簡單，仲有係血小板低。佢話係啊，我記得啊，好清楚。佢話係啊，佢而家紅血球有冇係白血球有冇係血小板又冇埋，我話係真係骨髓敗壞症，撲到落去。即刻抄先，佢染色體報告咧揾唔到，打電話去個化驗所，喂，染色體嘅報告，我都未見過，未收過呢個細路仔，我寫咗㗎，我喺個 consultation 個 report 嗰度我寫咗，如果你願意抽染色體驗啦，平時咧我唔係咁做，我平時話。如果我就寫落去醫生嗰個報告嗰度，寫落去醫生個 doctor 我話 please take chromosome 攞去化驗，如果個兒科醫生唔反對咧 if they agree 就 send 去。我平時咁樣做就慳翻工。但嗰日咧，我有啲心喐喐，係定唔係咧？我就冇寫到，就寫咗喺個報告嗰度。咁我就直接踢自己話衰啦！點解唔4個月前我做咗佢咧？照完做咗佢唔係講，我平時都係咁做，點解今次咁冇信心咧？即係突然間冇晒信心去直情寫啊！咁啊，接咗驗出嚟真係先天性嘅壞血病，就係先天性anemia。咁就我同佢驗，咁佢阿哥咧就同佢100%夾啊，可以骨髓移植。
咁嗰陣時 Calvary 冇啊，陳醫生咧有出香港，佢嘅醫生喺溫哥華，佢做 bone marrow transplant，我係打電話嚟，喂，陳醫生，我有個 Fanconi email， 我哋做 transplant 啊，有個 perfect match 啊。陳醫生講咗一句話，I'm happy, so I would love to do it。我話點解啊？佢話 I just got a new protocol， 我有個新嘅療程俾我。我話點解啊？舊嗰個咧，佢舊嗰個100%死亡。舊嗰個，因為佢哋唔知道 radiation， 因為 Fanconi 好 sensitive radiation， 所以要個 radiation 校得好低，佢哋校得唔夠低，所以話 100% mortality， 所以有新嘅 program。我話天主啊，你能夠我4個月前冇咗信心，所以證明唔到嗰個病，拖咗4個月個新 program 出嚟嗰時至出現。我話哇，天主嘅慈悲啊！靠天主咯，所以有陣時令到你無信，令到你好似做錯嘢，發現係應該做錯嘅，應該專登失職。好得意，咁呢個係阿哥咧講埋呢個好古仔嘅嘢，傳咗去之後，有一樣好特別嘅，佢 transplant 完之後好嬲啦，食個 peanut butter sandwich， 一食敏感啊！原來佢冇敏感，佢阿哥有 peanut butter。transplant 嗰時 transplant 埋嗰啲，人人都講 stem cell 根本唔係 stem cell， 乜嘢都 transplant 咗佢嘅，連埋佢嗰啲敏感就唔食得啊！唔該你，然後我同嗰啲人講：喂，你以後注意啊 ，transplant 嗰啲病會俾埋佢嘅。好啦，過咗10幾年，我係一個倫敦嘅醫生。醫學院學生，我想嚟跟你2個禮拜兒科喺你個診所，得唔得？啊，咪嚟咯。咁啊，2個禮拜 London， 禮拜一嗰日就4點鐘完晒，睇晒病。咁人講下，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醫生，講到倫敦嘅醫學院學生嘛 ？No， 我係嗰個人嘅阿哥。嚇！你就係個東人，咁我就講俾你聽呢個故仔，我話呢個唔得嘅，咁樣你個細佬咁樣，因為佢做咗 bone marrow transplant， 我話你做緊時12歲嘅喎，做啲乜？話係啊，人人都掛住我細佬，冇人理我，因為佢病，我冇病。咁我話係喎，我話唔該你。呢2個禮拜同我寫咗 paper， 你同嘉華陳醫生 London 嗰個寫咗 paper， 話12歲嘅東人 ，How did I feel？ 你認唔到我啫？寫俾人哋聽，我都明，佢掛住我細佬，佢病到咁乖㗎，我正常啊，冇諗到，喂，我會麻醉，跟住俾人篤10幾針，咁啊不過咁樣。佢，我相信因為咁做咗醫生，而家應該喺多倫多，應該係多倫多做一個心臟病嘅專家，我冇再見過佢。不過天主嘅計劃好得意啊，咁樣改變咗佢阿哥嘅事業。所以求天主讓我即係佢嘅工具。Nothing else。OK。都係祈禱，當然有陣時教自己嘅信仰，咁呢個係真，唔係四方濟國嘅祈禱，係嗰個藉著四方濟國嘅分享，我加咗自己啲嘢上去，成為自己嘅祈禱。咁你呢個祈禱只係個人嘅咩？同天主建立個關係啊嘛，祈禱係咪？唔係仲有？聖奧斯定嗰個好靚，好簡單。
天主求聖神，求你在我內虛去使我一切嘅思想都係聖嘅。求你喺我個身內行動，使我所有做嘅嘢都係神聖嘅。打動我嘅心思，我只愛神聖嘅嘢。咁冇嘢，我自己加啲嘢上咯。天主聖神，求你把火充滿個心，燒盡晒我你唔中意見嘅嘢。同埋燒晒佢。天主聖神，求你俾光我個眼，俾光我個耳，使我能夠聽到、睇到真理。天主聖神，求你住在我內，使我接觸嘅每一個人，你令佢哋成聖。我希望天主聖神都聽到我呢句話，今日接觸你每一個人，令到你天主聖神嚟到呢度，我接觸嘅人，今日個個人都成聖。咁呢個祈禱，即係變一字，唔係淨係為我自己。呢個聖奧斯定有聖奧斯定嘅需要，我有我自己嘅需要。咁祈禱其實咧就為耶穌聖心嘅祈禱咧，就真係好好嘅。我哋呢度又有貼嘅耶穌聖心嘅。我領咗洗冇幾耐，我就媽咪捉我去做輔祭。我好似1年班領洗，6年班啦，媽咪突然間捉我，你做輔祭。我 OK 做輔祭咯。咁做輔祭嗰時好多輔祭，40幾個係40加利堂，又要背熟晒2個月背熟晒啲拉丁文嗰啲去做。嗰時全部拉丁文。咁40個輔祭，你幾時排到你做輔祭啊？禮拜日就排唔到啦。平日彌撒咧就冇人，開盤日彌撒做輔祭。咁捉咗媽咪，我哋去平日彌撒啦。平日彌撒，我同媽咪講：恭敬耶穌聖心啊！搞個首瞻禮錄，每個月第1個禮拜5，我哋去聽彌撒領聖體做補贖聖體，安慰耶穌嘅聖心。買定個保險，死亡嗰陣時，耶穌聖心話陪住你，買個人壽，每人之前1壽半，買定個保險啦。咁媽咪去，耶穌聖心其中一個，你去恭敬我咧，好快脆地會熱心。媽咪開始每日望彌撒，媽咪望彌撒係好辛苦，係咪搬咗翻去麥當勞道嗰時聖若瑟堂嘅係好辛苦。我爸爸，我7個月帶爸爸過身，屋企完全潦倒，窮到冇錢買地葬，要擺喺義莊。我仲記得我5歲大嗰時執骨叫做，因為冇葬，嗰陣時至有錢去買。咁爸爸死於肺病，媽咪又染咗肺病，幾乎佢都死埋，所以佢個肺咧就好弱嘅。咁佢聖若瑟堂咧，我就陪佢去望彌撒，麥當勞行聖若瑟堂，我數過257級樓梯，行落嚟冇乜所謂，行上去咧就真係10級、20級，停下我嚟陪佢轉下氣，咁佢收翻。咁我話你日日去聖堂，你求乜嘢啫？我求聖若瑟咯，我求佢乜嘢啊？佢一句啫嘛，聖若瑟你打你耶穌，唔該你幫我打你我4個孤兒，係咁簡單嘅。結果出咗3個醫生，1個教師，一個孤兒寡婦係窮到冇晒嘢嘅，打完仗之後。住安排，最得意就係媽媽就嚟死嗰陣時，佢臨尾嗰幾年要插喉，有陣時要用個機器幫佢透氣。
個阿哥佢話：媽咪真係得意，乜嘢都掂，又食得又屙得，瞓咗80幾歲，除咗個肺，乜嘢都唔掂。咁我即刻諗話，一個肺長期肺唔夠氧氣嘅，個心臟一定壞。點解媽咪個心臟冇事咧？咁我突然間明啦，醫生叫佢哋做運動，唔會做，1個禮拜都唔做。媽咪為嗰4個孤兒257級樓梯，日日咁行，做 exercise， 佢冇諗住係做 exercise， 所以到佢年老嗰時，個心臟冇衰竭，完全反對醫學嘅常理。我嗰陣時就死之前，我明白天主嘅祝福，天主祝福，唔係因為靠自己，係為他人嘅需要去靠天主祝福咗佢，完全冇除咗個肺，乜嘢都掂。好啦，五謝天主就係聖澳門傳教士傳落嚟嘅。每次望德堂完咗彌撒咧，嗰啲老人家咧念完玫瑰經咧就念：一謝天主生養照顧之恩，二謝天主抗生救贖之恩，三謝天主赦罪賜寵之恩，四謝天主賜我進教引我升天之恩，五謝天主重生至今無數之恩。我自己為我啲教友講咧，就我加咗2句：五謝天主臨在之恩，六謝天主一切親情友情之恩。我自己咧就加咗我自己嘅嘢。8謝天主賜我成為丈夫之恩，9謝天主賜我成為父親祖父之恩，10謝天主賜我成為治療人工具之恩。一路落去，咁我自己加落去即係又係。即係感謝天主俾我自己嘅恩寵，眾人嘅恩寵我可以俾咗你，你自己加你自己需要嘅嘢上去。即係總之就成為一個好啦。呢度講咗啦，愛人你愛仇人，你為仇人祈禱，咁你只係天主嘅兒女。所以我們的天父嗰陣時係包括晒所有嘅人，玫瑰經係包括所有嘅人，大日課係包括所有嘅人，彌撒更加係所有嘅人。好啦，讀書睇聖人嘅書，聖依納爵就因為睇聖人嘅書，佢自己打住自己隻腳，因為佢隻腳唔受直啊，打仗嗰時打爛咗。佢 set 翻好嘅嗰時 set 係彎咗，佢要嚟打翻碎佢，等我整翻隻腳直嘅。一打碎隻腳瞓喺度就睇書，睇完書之後就係哇，我去做，我唔係為皇帝打仗，佢為天主打仗。咁啊，一嚟睇嘅，所以睇書有時好緊要。咁各式各樣嘅書啊，經本書幾好睇嘅。有啲亦都而家好多時係電影咧，因為老人家都幾難睇書啊，先集中睇聖經。又有好多電影講聖人嘅自傳啊，都寫得唔錯，你可以睇下。上有 YouTube 唔使錢嘅。好啦，咁我哋自己做人點樣做咧？以醫生嘅角度，你哋個個都係醫生嚟嘅，其實幫助人去身心社靈嘅治愈。關懷、教育為嗰啲人冇口舌嘅人去為佢哋伸張但係真係好緊要我啲女有一次睇住 World Vision 講嗰啲人點樣餓到瘦到皮黃骨瘦，烏蠅嚟都冇時間講。佢話：爹哋係生咗佢啦，佢8歲嗰時，我生咗佢點解？哇！咁殘忍嘅嘢我唔想睇。我哋見到殘忍嘅嘢，你唔睇，不如你做盡do something about it。你唔好睇到殘忍嘅嘢，你話閂埋隻眼。你do something，今日我8歲做到乜嘢？做到。
每日唔飲汽水1罐，我就攞咗呢個1蚊捐咗你去 World Vision， 嗰陣時30蚊。咁你一日放棄1杯汽水，你去麥當勞嗰時包埋嗰啲咧，你飲啊，你一日就唔好專登去攞嚟飲。咁你30蚊咧，咁你1杯汽水就一家人，喺非洲又好、亞洲又好、南美又好，就活下來啦。願唔願意放棄1杯汽水？堂區度你去每個禮拜日飲早茶，同一家人食少1碟點心啦。呢碟點心幾錢啊？7蚊8蚊啊？唔知幾多啦啊！4個禮拜、5個禮拜足夠一家人嘅生存下去。一家人食少1碟點心，另外一家人可以生存落嚟，咁都唔肯做，唔會難啊！做到㗎。德蘭修女有個人見到德蘭修女咁樣做，就走去問佢，佢話：德蘭修女，我想捐啲錢俾你。你啲 sari 幾錢啊？1萬個 rupee， 幾耐買一次啊？1、2個月要換㗎啦，因為爛啊。OK， 下次買7500蚊嘅，咁啊行咗嚟7500蚊，咁幾好睇啊！嗱呢度，修女我2500個 rupee 捐俾你，好，我仲想俾多啲啊，好啦，5000啦，下次買5000嘅 rupee啦，百合花啊，天主今日嘅離晒啦，天主裝飾百合花靚過所羅門王，5000咁啊下個月5000個 rupee，修女我再做好唔好啊？修女話佢 no。以後買5000個 rupee， 每個月俾5000我啦。話點解我唔可以買平啲？話你個先生喺社會度有個地位，你唔可以着得太寒酸。平衡，你要尊重你，唔係你着衫嚟靚，唔係你想靚唔靚，係你個身份，你要配合你個身份。所以5000夠啦，唔使再減。There's balance， 因為你唔係收到人，你係一個在俗世人。所以我哋肯唔肯你放棄少少咧？嗰個 development and peace， 佢叫嗰啲人，你自己 personal 嘅 luxury， 你攞1% 出嚟，譬如你買咗套500蚊嘅衫，你攞1%，我攞你5蚊，捐俾我啦。你去出去街食飯，13蚊，你捐個衫俾我。我唔要求多1%，咁我哋自己考慮下。捐血一班血可以救咗6個7個人喎。咁我以前嗰個牙科醫生，佢同佢個仔捐咗200次。我堂區有個清潔工人，佢而家退咗休啦，80歲係愛爾蘭嚟嘅。佢捐咗200次，捐到佢唔準再捐嘅，因為佢有一次捐到佢捐完血啫，又唔食嘢，搞到暈鬼咗。我同佢 check 佢蘇甜跌到120，梗係話啦，我哋唔可以咁樣捐血法嘅。結果冇得捐，都捐咗200次。4個月捐1次，3個月捐1次，當你3年捐1次，200次捐咗幾多年？50年。50年。佢捐埋1、2次嘅，都 OK， 係嘛？即係我哋有時冇諗。好啦，我哋而家講聖事啦，呢啲慈悲工作係可以做，唔係難做，做。
我哋俾個例子你啫，你可以各式各樣做。好啦，7件聖事，我咧就同成人咧，唔係舞蹈班咧，從舞蹈咧就1件聖事，唔係7件聖事咯。點解1件聖事啊？耶穌十字架1件聖事咯，天主教會1件聖事咯，喺基督嘅十字架度，個7件聖事分施出嚟。咁7件聖事點樣咧？入門聖事好清楚，領洗、獻祭、告解，聖體聖事。領洗唔係信仰嘅終結，係聖仰嘅開始。即係我同而家嗰啲準備升執事嗰啲，我話你升咗執事之後唔係執事，即係執事嘅開始咋，唔係完結啊！唔該你唔好停啊！咁最緊要都係告解聖事同埋聖體聖事，我呢兩個講一講。告解聖事同埋傅油聖事係治療人嘅聖事，聖潔聖事同埋婚姻嘅聖事係服務人嘅聖事。告解聖事，希臘文嘅罪係點解咧？sin，希臘文係 sin啊，但係希臘文嗰個罪係福音度寫個罪，罪就係不達標。個罪咧就係我射箭射唔到個紅心，咁就要嗰個射嗰個 sin， 即係你冇中標。咁所以我哋辦告解嗰陣時，就其中一樣嘢咧係，我哋有冇做嗰啲嘢係達唔達標？咁樣做咧就諗啦，因為我哋成日話思言行為上的過失，但係我哋好少諗應該做嘅嘢冇做到，咪唔達標咯？天主話你要見到窮苦人冇食嘢嘅人，你要俾嘢佢食，你冇俾到咪唔達標咯？咁所以我初初有幾次告解嗰啲神父話：你講咗啲乜嘢罪？我冇諗唔到啲罪喎。我講晒俾你聽，我應該做冇做到嗰啲嘢啊嘛。sin of omission， 我哋辦告解唔講㗎。個神父有一次嗰次聽你講咗咩罪？我講晒都講我冇做到嘅嘢，我應該做我冇做到嘅嘢。God，每個罪有個影響嘅，仲有咩罪？壞表揚嘅罪，壞表揚嘅罪係點啊？一路繼續犯嘅，唔係你犯嘅，你教壞咗嗰個人喺度犯緊嘅。所以我認識告解，我話神父，我包埋我以前犯咗壞表揚嘅罪，因為而家希望嗰啲人唔好再犯，因為嬲咗我。呢個衰人教咗我壞嘢，我因此做好嘅嘢。咁嗰陣時咧，你個告解就開始睇啦。你能夠咁樣睇到我有咩過失，我去盡量達標，嗰個告解聖事啊，就我覺得更高升咗一層。個周正我話我犯咗講咗大話4次，又唔講大話，嗰4次係乜嘢理由你又唔講。Philip Neri 好叻㗎，一個聖人。有一次有個人辦告解，佢話辦告解好啦，我今日俾個即係補贖係乜嘢神父？你今晚劏隻雞食啦！哇，咁好啊！你劏隻雞食，不過劏完之後咧。你要嗰陣時400年前咧，英國唔係喺羅馬咁啊。你劏完隻雞之後咧，要一路行街，一路掹毛，就揼毛。跟住咧，咁就食雞就跟住翻嚟，我俾第2份嘅補贖你。喂，好啊，
唔知啦，係咪啊？周圍同人講，我排咗個計之後，神父罰我食雞啊！神父嗰隻雞劏咗啦，毛掹晒啦，入咗焗爐啦。第二份嘅補償係乜嘢？幫我執翻晒啲毛。神父點執啊？佢話你啲閒言閒語，講完啲是非長短，你點執翻晒啊？你犯咗啲壞表揚，你點樣執翻晒啊？有啲細路仔幾好㗎，個爸爸好中意 hockey， 帶到個仔又好中意 hockey， 咪去睇 hockey game 啦，80蚊一場飛。唉，一大一細，你個仔幾大啊？11歲咋？爸爸，我12歲啦。轉咗冇，撳咗40蚊出嚟，多謝天主啊！冇俾你犯咗表揚，我真係交出嚟。多謝天主啊！唔俾佢犯罪。你不知不覺，你根本唔會知道做錯嘢，所以你根本唔會去告解。我想慳翻40蚊，有咩唔好啫？40蚊。得罪你一個好朋友，得罪天主你個好朋友，跟住你爸爸好朋友，我同你嘅友情40蚊都唔夠，唔值40蚊。今日你都睇得出啦，唔好話我同你情比心堅啊！我同你死黨嚟㗎，40蚊都唔值。同個仔40蚊嘅父子交情40蚊都唔夠，你唔會係咁諗，但你做咗，天主俾你咁樣拍醒你，你就明啦。咁辦告解嗰時唔使好傷心，記住 ，accept tender loving care，我情願為你死，我都唔想失落你。你仲係罪人嗰時，我已經幫你死啦。能夠咁樣係好好，能夠誠心領聖體係一個好好嘅。我成日記住咗感恩祭嗰時，舉揚聖體嗰時，基督我全部你聖死，我歌頌你復活，我哋地當你死亡，我哋都可以話主。你為我而生，為我而死，咁樣同天主講，我主我的天主，我的君王，我的一切，我的原始，我的終結，我的師傅，我的無派，我的救世主叫我做朋友，天主之子，我哋稱我做兄弟姊妹。另外我同耶穌基督各種嘅關係，佢完成聖體之後嗰時同講，天主你為我生，我為你死，你將你交俾我，我願意和交俾你。聖體聖事，整個彌撒聖事好簡單，領酒嗰時佢將自己擺埋上去咯。咁我有一次都係咁啊，神父攞啲餅同酒嗰時話：天主，我擺埋上去啦。琴日嗰個爸爸媽媽帶個仔嚟，話個仔成日喊，成日肚餓，望下個仔4個月大，已經10個 kilo， 整個面像波咁。佢又唔係餵人奶喎，係餵牛奶咁，我擔心佢係咪溝錯奶粉啊？會唔會溝錯咗奶粉，所以肥得黐肥啊？或者溝得稀得滯，咁問嗰個人啊，唔知道。有啲人醫生問人咧，佢哋覺得你好似審犯，成日都唔記得我端正。嗰個爸爸咧就嬲，你問我咁多嘢做咩啊？你啲醫生應該一摸就知嘅，一望就知嘅啦。唔係 ，anyway， 咁個 BB 喺前邊，我就抱住佢，咁媽媽喺後邊，個爸爸就走咗出去啦。個媽媽又唔可以走嚟搶個仔走，一路檢驗咁冇事啦，一路做檢驗嗰時，嗰日咧
但係唔知自己衰啊！嗰日爸爸走咗出嚟，我就同個媽咪講：嗰日你丈夫啊都唔識貨，唔係鑽石王老門，呢個鑽石兒科醫生喺佢面前你都唔認識，夠串啊！真係沙塵啊！嗰日白師傅掟酒片上去，話天主啊，琴晚我咁樣並盡心盡力去睇症，仲要俾人鬧，算啦，我寬恕佢啦，我奉獻埋俾你啊！突然間一個聲音話：阿 John 啊，你點奉獻啊？你個自我大得咁緊要，我攞住個字走出去嗰啲，突然間好清楚，你要奉獻咩？唔係奉獻菩提子，係奉獻酒嘛。你想菩提子變酒，咪俾人腳踩到爛咯。你想嗰個麥子變包，你咪仲有麥子去㗎，俾佢磨到碎咯。你下自我咁大點奉獻啊？明啦，放低自己啦，唔該你。係咁啦。咁我們天父之啊，整個彌撒，呢個聖體聖事，一個聖體佢足夠你成聖，所以你去睇下嗰個聖體聖事嗰啲有100幾個，交老師佢唔係叫題啫，值得睇。我冇睇到，因為我聽過。好啦，我個顏神父聖約瑟堂香港顏思會神父成日叫我。成日同我講話，一次聖體足夠你做聖人啦。聽咗，Oh I believe， 係咪㗎？我哋咁啲仔都仲係咁衰。顏師傅神父又叫我，John 若望爺3世做咗教宗之後咧，佢就同我講 ，John 爺4世啊你，叫我做神父。我都同媽咪講，我入修院好唔好？媽咪唔係好開心。到後尾原來我知道佢真係同徐成斌神父嗰次佢未做主教，兩個上海人都傾得掂。阿 John 話想入修院，徐成斌 send 佢去加拿大，唔好入修院。徐成斌好清楚，呢個冇聖召，冇神父聖召㗎。我知道。我而家知道，收咗我做執事嗰時，我知道，因為我5歲聽道理嗰時，準備領洗嗰時咧，修女話有7件聖事啊！你知我嗰時5歲㗎，突然間我即刻有個思想，我7件領晒，唔知點解喎？咁根本即係我思想好清楚，過一個，跟住一轉忘記咗。直到我收咗入去修院嗰陣，即係去讀執事嗰陣時咧，咁嗰啲人傾啦，嗰個主任神父啦，講下俾我聽，你哋做執事啊，我10幾個人嚟嘅，咁我得標啊，排到最尾啦。到最尾嗰時，咁我係講呢句嘢咯。我細個嗰時聽話7件聖事，我突然間嗰陣時咁細個細路仔話7件領晒，咁我而家明啦，唯一。正常嘅天主教，西方禮教嘅天主教，即係拉丁禮嘅天主教嘅天主教徒，唯一可以領7件聖事就係終身執事。東方禮教可以，因為神父可以結婚，未做神父添。咁我而家好清楚，天主I chose you，我揀選咗你，唔係你揀我啊，好清楚。咁OK，咁知道點解？冥冥中，徐成斌就送佢加拿大讀完書至講。好啦，一件聖體，三件聖體啊！呢個係 The Man Who Got Even With God，呢個好特別。我初3嗰陣時睇咗一半喎，睇。咁我咧主神父叫我去攞啲書，我知道係 Kentucky 個 Gethsemane Seminary 個 Trappist Monastery 嗰度出嘅，咁我係寫信俾佢問佢要求攞啲書，我可唔可以派？
我冇所謂，我哋冇 copyright 嘅，你印啦，派俾人啦，不過啲書仔而家都唔見晒。佢又結咗本書就 Man Who Got Even With God 我未睇完喎，而家你寄埋呢本俾我，得我睇埋佢，好靚嘅本書。呢個人生出嚟咧，好暴躁，好驕傲嘅，有仇必報嘅。你打我一拳，我就打翻你7拳嗰類嘢嘅。唔好快快手手講。到16歲嗰時，應該係19世紀或者20世紀初即16歲咧係農夫嚟嘅，已經大個仔嘅，冇書，即係讀完書嘅啦，應該冇話強迫教育嗰陣時啦。我爸爸有一樣，你16歲仲咁年成日暴躁，成日鬧交，成日打交，鬧完佢之後咧，衰鬼爸爸鬧我走。離家出走，離家出走之後報仇心切啊嘛！爸爸咁鬧我報仇，我一把火將嗰年嘅收成燒咗先至走。佢煙草佢做煙草，我燒咗煙仔，我成個嗰年嘅收成佢燒咗至走，慳硬。跟住做牛仔，每日趕牛，瞓喺地下望天。3年之後私家翻到屋企見到我食飯嗰位仲留俾我，因為父母一路等佢我翻嚟，咁同父母道歉，跟住拍拖，同個女仔拍拖嗰時咧，同個女仔講我唔知點解成日望住個修院，硬係覺得個修院叫緊我去。佢個女朋友講咗一句話，我估佢啃唔落㗎。你去做修士啊，做唔到翻出嚟，唔好揾我。呢個就陳仔嘅心啊！我就做俾你睇，我點解做唔做到？走去做咗幾年，佢又唔係做上神父，佢做工，佢負責煮嘢，有啲人煮咗嘢。攞啲獎上聽，哇！呢嚿咩嚟㗎？好啦，黑色嘅個 roast beef 高咁獎。咁呢個獎上咧就攞去食咗佢啦，即係佢擺上台啦，咁大家兄弟姊妹六種做嘅一齊食啊。佢又唔係，你蝦我食唔到呢嚿嘢啊，我就食俾你睇。佢攞咗翻去房，每日切開一片硬碎佢，2個禮拜食完之後，獎上我食晒嗰嚿嘢啊！個獎上都唔知點解釋，個獎堂中咗風，佢要幫佢剃鬚。剃鬚嗰日咧，獎上你剃鬚嗰條隊啊，唉，你3年啊，仲係咁嘅脾氣，咁唔覺意佢一邊不遂啊嘛，另外一邊喐啊嘛，撞到佢個鼻，佢嗰陣時突然間火氣，嗰把剃刀就想割低啲，就喺個頸嗰度割落去。一諗到嗰時嚇到佢，放咗手飛奔走，死啦！醜婦見家翁，除非話出院啫，或者對人真係翻去，見翻個獎相。你講得好啱，頭先幾乎你咁樣話我一句，我幾乎一把刀割咗落嚟。哇！的確係，即係衰，真係衰。但衰到貼地，令到天主令到佢不安。呢個獎賞好靚喎！你嚟告罪啊嘛，我係神父啊嘛，我赦你個罪。聽日你個補贖係乜嘢？係乜嘢啊？聽日你嚟晒嗰度去望領聖體。20世紀比活10世之前，天主教徒領幾多次聖體係1年1次至2次。你唔夠神聖，你唔可以領聖體。係保護10世之後，叫我哋每日領聖體啊嘛。個咩話？我啱想幾乎殺咗你。咁多嘅修士神父，聽日嚟晒，我一個人上去領聖體，佢嗰日明啦。佢嗰日突然間明，天主愛我，我要咁嘅。佢話我有仇必報。
佢呢個心情即刻調轉咗，佢話：天主，你以後愛我幾多，我要愛翻你幾多，我要有愛必報。Get even with God。你愛我幾多，要愛翻你幾多，從此改變，真係一個聖體，誠心誠意你嘅聖體，足夠成一個聖人。我哋係咪咁？領聖體嗰時停唔停低咧？祈下禱咧？靜開完彌撒之後，靜下來。有一次開彌撒聖 Philip Neri 開彌撒。兩個人領咗聖體之後都未離晒面，你就出走啦！你咩嚟㗎？叫嗰兩個婦姐攞住個蠟燭，執起個蠟燭跟住呢個人出去。兩個婦姐跟住我做咩啊？咁佢就翻入嚟啦。佢話：你做咩揾我兩個婦姐跟我啊？佢話：你聖體出遊啊嘛！呢個聖體出行，聖體出遊唔係。領完聖體之後，靜一靜啊，祈下禱同耶穌打下關係啦，係嘛 ？OK， 好啦。聖路加福音除咗個厄帕烏嘅故事，係耶穌顯現俾佢，咁佢話：你哋咁憂愁做咩？嘿，我哋相信耶穌係偉大嘅先知，點知又？而家俾人釘死咗，而家仲有人嚇我哋嚇傻咗，我哋話佢復活咗添。係耶穌佢話呢啲咁蒙塞嘅人啊，咁開始將聖經解俾佢聽，咁跟住走，入嚟啦。咁所以你擘餅嘅時候，對耶穌好咧，好似聖體聖事。但係聖個路加福音，如果你細心讀咧，聖體聖事係我哋信仰嘅高峰同埋源頭。呢個要你問啊！聖體聖事係我哋信仰嘅源頭同埋高峰。你如果睇路加聖福音咧，路加福音一開始點啊？耶穌誕喺馬槽，擺張馬槽，馬槽係俾咩啊？俾羊食草嘅地方。我哋係天主嘅羔羊。呢個除免世罪嘅天主嘅羔羊，喺聖體聖事度將佢個寶血同聖肉俾我哋分。出世嗰日已經預像喺度啦，擺張馬槽俾我哋呢啲羊去食嘅。跟住奉獻，跟住聖道禮儀，耶穌出嚟公開嘅生活三地教導，聽嗰啲就信，我是天上降來嘅神啊！唔聽嗰啲話咁嘅嘢都聽到你咁嘅生硬嘅嘢，我走。咁耶穌問：你哋走唔走？馬多利話：我走你邊同埋有你有永生添啊！佢聽聖道禮儀，聖體聖事就入心。OK， 你咁樣明白？餅酒同自己同餅酒一齊奉獻，等神父祝福呢啲餅酒嗰時變成耶穌聖體聖血嗰時，你同耶穌結而為一嗰時，天主俾咗你慈悲嘅麵包，亦都會祝福你呢個麵包。我哋祝福完之後，先至擘開你，唔係擘咗你先至祝福，祝福咗你先至擘開你，跟住將你分施俾人，成為為人他人嘅仁慈嘅麵包。聖體聖事，彌撒彌撒，所以唔係彌撒禮成，係彌撒繼續出去。咁你咁樣一生，將自己嘅一生好似彌撒咁，成個彌撒，正正係耶穌整個生命。當你死嗰日，我希望你同天主話：我一生藉著你嘅恩寵，我一生係一個彌撒聖祭，彌撒禮成。跟住感謝天主，天主話你翻屋企啦，好冇啊？咁樣死法，相當唔錯。OK， 休息。
唔唱。